Hello，大家好啊！我係阿亮，今日咧就係我植髮嘅第19日，跟住我都會持續分享我呢個恢復嘅過程。咁如果你係想植髮或者係已經植咗髮嘅咧，咁就同你講下呢19日嚟咧我嘅恢復嘅嗰個情況。咁首先咧第一個禮拜啦，就成個種植區咧，我係唔會話去觸碰到佢嘅，因為點講我都係種咗5000單位啊嘛。跟住有啲遺憾嘅就係呢兩個額角咧冇種到，係因為醫生評估咗後面嘅資源咧就唔係好夠，嘅話，咁肯定優先就要解決我最嚴重嘅發源啦，因為我係兩個船喺度嘅，跟住同埋個前額呢度都係稀疏嘅，跟住就加密種植，就呢一忽就已經種咗5000單位噶啦。跟住而家第19日咧，醫生話係開始會進入嗰個脫落期，即係個種植嘅頭髮就會慢慢甩噶啦。跟住我今日都摸咗一下，都有幾條頭髮，而家睇下幾條頭髮係可以甩咗落嚟嘅，係。咁其實呢個都係屬於正常嘅，因為醫生講咗話呢個脫落期咧，佢會持續1到3個月，就因人而異咯，睇下佢嘅新陳代謝嘅速度啦。跟住因為我最重要係解決頭頂嘅部位啊嘛，所以做完嗰個植髮嘅第一個禮拜咧，瞓覺係比較痛苦啲嘅，因為我有個 U 型枕係要枕住去瞓覺咧，就頭頂種植區係唔可以觸碰到嘅，咁所以第一個禮拜睡眠質量都係比較差啲。咁好彩而家都第7日清洗完嗰個血焦之後咧，咁而家都等佢恢復啦，咁而家瞓覺都可以正常去瞓嘅。咁其實植髮完嘅第3日我就已經可以返工噶啦。咁返工出街嗰啲就影響唔大噶啦，就唔會影響到你任何嘢嘅。咁而家咧就同大家講下而家嘅注意事項咯，因為而家第19日，醫生講咗話嗰啲生薑跟住何首烏嗰啲成分嘅嗰啲洗頭水咧就唔可以用嘅，因為會刺激到嘅毛囊。咁劇烈運動跟住長時間太陽曬都唔得嘅。咁呢個都要避免，起碼你要等1個月之後，換茶期，即係開始換得七七八八嘅時候，你先至可以做嗰啲劇烈運動咯。咁跟住落嚟咧，我會持續跟進我30日90日半年之後嘅恢復嘅嗰個情況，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因為額角主要係而家睇起身嘅話 ，M 字額咧佢係比較即係冇種到之後咧就會比較差啲，但係頭髮到時正常生翻嘅時候咧都會有遮蓋嘅嗰個效果嘅，咁到時都會持續更新俾大家睇。